嗱，我哋咧睇到咧呢條啦，係2004年嘅當學選擇題嘅第50題嚟㗎。咁當年咧呢條題目咧就係啲考生嘅表現好差嘅喎。全港平均咧只係得17% 人咧係答啱嘅啫。換句説話嚟講，100人咧只係得17個答啱，比撞咧仲要差。因為撞咧平均得4個答案嚟講咧，我都應該咧係可以有1/4嘅機會撞中㗎。但係17% 好明顯係少過1/4啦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咧睇下咧佢俾啲乜嘢資料我哋咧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畫翻個圖出嚟喎？咁佢俾嘅資料咧就係弧 CD 等於2個弧 DA 等於2個弧 AB 等於2個弧 BC。換句説話嚟講咧，即係話弧 DA、弧 AB 同弧 BC 咧係相等嘅，即係呢段等於呢段等於呢段。而弧 CD 咧，即係大呢一分咧，就係弧 AD 嘅2倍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下將個圓係分咗幾多份先，2份、1份、1份、1份，加埋咧就係分咗5份嘅。我哋只需要將個圓咧圓心嗰度咧分5份出嚟咧，然之後再 mark 翻呢2條線咧，咁我咧就可以睇到 x 咧呢隻角係幾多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攞部計數機啦，睇一睇360度咧喺個圓心嗰度咧分5份喎，除以5啦，計到咧係72嘅。咁換句説話嚟講，我一陣間攞量角器咧度72度咧，就可以分到其中一份出嚟咯喎。咁首先咧就係張白紙，到時咧你會喺會考咧就攞張草稿紙上面咧畫一個圓出嚟啦。咁就唔好太細啦個圓嚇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個誤差就會好大噶啦。然之後咧喺度就界其中一條線啦，輕輕界一條線，當呢個咧就係個 A 點啦。再攞量角器度72度出嚟。70、71、72，呢個位就係72度啦。呢點咧，我哋同圓心連成一條直線嘅呢一點咧，就係 B 啦。然後我哋再攞圓規咧，喺 A 點同 B 點嗰度咧，將呢一個弧咧複製出去。畫落去呢邊咧就係個 D 啦，再將佢都喺 B 嗰度咧畫落去呢點咧就係個 C 啦 ，C、D， 然之後咧我哋再攞把間尺咧，將 B 同 D 連起，將 A 同 C 連起。我哋所需要嗰隻角咧，就係中間呢一隻 X 啦。咁咪再攞量角器咧度一度咧，呢個 X 係幾多度？呢個 X 咧係接近110啦，未到110嘅，108或者109度到啦。有冇可以睇到？於是咧，我哋睇翻呢邊嘅答案，最近110有細過110度嘅角咧就係 A 啦，所以正確嘅答案咧就係 A 啦。